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阿媽頻道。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喺美國度做 3D 超聲波嘅費用究竟幾多錢呢？同埋佢嘅效果係點嘅呢？咁我哋就開始啦。咁我而家咧就33週，琴日咧就做咗個 3D 超聲波。呢度咧就係佢嘅價錢，佢有幾個套餐嘅。咁我哋就做咗中間嗰個嘅。呢125蚊咧係要自費噶，同埋保險係唔包嘅。咁其實呢個價錢咧都可以接受到嘅。咁做咗出嚟之後呢，就係會變成咁樣啦，唔算太清晰，但係都已經見到佢嘅輪廓。呢次體驗呢，滿足到我哋對佢個樣嘅好奇，畢竟係第一個啊嘛。咁其實喺美國呢，做超聲波嘅次數呢，其實係好少噶，一般呢，大概4-5次左右。孕早期、孕中期同埋孕晚期各1-2次左右。如果你係冇其他特別情況嘅話呢，佢係一般唔會同你去做嘅。好似今次咁呢，係我哋自己 request 要做嘅。咁同埋咧，由於我孕早期咧嚴重嘅孕反應，食咗好多藥，加上我有甲亢，所以我哋都驚會影響到佢嘅發育，尤其是五官啊，睇下有冇兔唇啊其他問題。所以呢一 part 保險唔包，不過個費用都可以接受到。我就對比咗其他診所嘅價錢，3D 超聲波個價格都係喺200蚊樓下，唔算係特別貴。不過如果想做嘅話咧，都係提前睇一睇你哋診所嘅價格。我哋拉瑞尼斯咧普遍都係200蚊樓下。去到最後，希望大家有一個愉快嘅孕期。我哋呢個視頻又去到呢度。如果你哋想了解喺美國生 BB 究竟要花幾多錢，可以喺下面留言。咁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